各位街坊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。咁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，衷心感謝各位支持高 Sir 嘅朋友咧，一直以嚟咧都支持我嘅工作。咁今次選舉咧係非常之激烈㗎，咁我都好需要大家嘅支持，懇請大家支持高 Sir 嘅朋友一定要全力支持我。12月7號全家總動員撐楊永傑，撐佢入議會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高 Sir 高曹傑啊。喺過去咧，楊永傑積極支持地區工作，熱心服務地區，表現有目共睹啊，絕對值得大家信賴同埋支持嘅。我高曹傑全力支持楊永傑，懇請大家喺12月7號踴躍投票，全力支持肯拼搏有實績嘅楊永傑，肯拼搏有實績。